行程最後一日嘅早餐，我哋就買外賣返房食，就係前日食嘅嗰間潮式粉麵。個咖啡呢，就係琴日買嘅世紀阿煲咖啡啦，超級濃，但係好好飲。然之後呢，我哋今日嘅行程呢，就係去大三巴嗰頭啦。你見到呢，我哋就開始兵分兩路，我就去咗 Snoopy 嘅英記買嘢，仲有葡撻食添。咁同我一齊去嘅朋友仔呢，就去咗食雪糕，都好開心㗎。我哋沿路行上去大三巴，見到有一間賣土耳其雪糕嘅鋪頭，好多人排住隊等俾呢個叔叔玩。明明想食杯雪糕啫，點解要搞咁多嘢呢？不過我覺得賣嘅同買嘅都好開心，都值回票價嘅，仲有心心俾添。我哋去到大三巴就好似一般遊客咁樣打下卡啦。之後我哋落返去啦，就揾到一間呢 cafe 加賣呢一個紀念品嘅鋪頭，好靚，好舒服。我哋喺度 hea 咗好耐，仲打咗好耐卡添。跟住我哋就揾餐廳食飯啦。我哋揾咗間葡國餐廳食飯，先嚟一個沙律先。所有嘅餐具呢都好靚，食嘅時候呢都好有儀式感。呢個沙律呢，我自己覺得賣相就幾 OK 啦。其實食材都新鮮嘅，不過我自己覺得就冇乜葡國嘅特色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呢就係檸茶，佢個檸茶好特別，你見到係青檸嚟嘅。個沙律其實幾好食嘅，個汁酸酸甜甜，幾開胃噶。佢嘅菜呢亦都非常之新鮮，口感呢索索聲噶，仲有啲麵包糠，即係麵包粒呢，都令到成件事嘅口感呢豐富咗好多。不過就真係唔係好食到葡國嘅味道啦。之後嚟咗嘅就係呢個鴨油飯。我哋呢就將啲鴨肉撕碎咗，然之後撈埋個油飯一齊食，其實係好惹味嘅。不過，我自己就好少食鴨嘅，就幾煙韌咯，一試無妨。跟住我哋叫咗半隻烤雞配薯條，我見到啲薯條炸到金黃色，好吸引。試下個雞先。佢冇比我想象中呢鞋咗少少，但係呢嗰個燒雞味呢係好出嘅，還好還好。我覺得佢最靚嘅呢一定係佢啲餐具咯，閃閃發光嘅。最後試埋佢嘅薯角，你見到呢係連皮嘅，所以呢嗰種外脆內嫩呢佢都做得唔錯。最遺憾嘅係間餐廳比較細啦。我哋一行6人呢，要分開2台坐，但係都為我哋呢一個旅程畫下咗完美嘅句號。食埋呢餐，我哋就返香港啦。